你依家有冇諗過轉工或者轉行呢？我哋依家用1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知道自己八字命盤上面到底係適合做啲乜嘢嘅行業或者係工種㗎啦。咁首先咧，我哋去翻我哋 AI 八字算命嘅網頁上面啦，咁啊輸入翻你嘅出生年月日時，喺排出咗你嘅八字命盤之後咧，第一樣要睇嘅咧就可以碌到去最底嗰度睇下個五行分佈啦。嗱，呢度咧已經計算咗你自己嘅八字命盤上面咧，到底五行嘅分佈乜嘢嘅五行係最多，乜嘢嘅五行係最少㗎啦。例如咧喺呢一個案例入邊咧，佢八字入邊咧有足足5個字咧係五行屬金㗎。咁首先咧，我哋第一樣咧要去避免做嘅嘢咧，就係我哋盡量唔好去做一啲自己五行最多嘅一啲命格嘅行業㗎。例如咧呢個命格咧係五行金係最旺啦。咁舉個例啦，例如如果你嘅命盤上面有3個或者以上嘅五行嘅話咧，咁最好咧就唔好做翻嗰個行業啦。因為咧太多嘅五行嘅話咧，容易代表你自己咧喺嗰個行業上面咧係會容易遇到挫折啦、挫敗啦。因為呢個五行咧喺你命中咧已經有太多嘅元素啦，變咗咧化咗做忌神或者咧係唔啱用嘅時候，變相去做翻嗰個行業嘅時候咧就會事倍功半㗎啦。咁其次咧亦都會拉到去咧八字用神分析呢個欄位㗎。咁排出命盤之後咧，好快咧佢就會分析咗你嘅命盤上面啦一個參考嘅用神五行同埋忌神嘅五行㗎。用神嘅五行咧，顧之然咧就係自己命格入邊咧喜用、中意用、啱你用嘅一啲五行啦。咁所以喺呢個案例上面，火、水、木咧都係你命中咧喜用嘅五行。咁做翻呢啲五行嘅行業咧，就好容易咧就可以得心應手啦。咁調翻轉咧就係忌神嘅五行啦。忌神嘅五行咧，咁亦都換言之咧係命中入邊咧唔啱用嘅一啲五行啦。例如咧呢個案例入邊咧係土同埋金，所以咧土同埋金嘅行業咧，亦都係最好唔好去用㗎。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亦都可以咧問下八字嘅 AI 原生師傅啦，問下佢命格上面咧到底乜嘢嘅行業咧係啱佢用啦。例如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會即刻問下 AI 嘅原生師傅啦，到底乜嘢嘅五行嘅行業咧係火、水、木㗎。喺呢度咧 AI 嘅原生師傅咧就已經好快咁樣風趣幽默咁答咗我啦。佢就話咧呢個八字入邊咧金多到咧可以開金鋪咁滯啦，好明顯咧係需要補水、火、木㗎。咁所以咧火嘅行業有啲乜嘢咧？就係電子、能源、餐飲啦，可以做廚神。又或者咧水嘅行業咧就係做物流啦、導遊啦。木嘅行業咧就係做教育出版㗎。咁所以咧亦都分析咗依家行嘅壬辰大運咧，其實咧仲有啲乜嘢要注意嘅事項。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咧追加落去咧問一下自己命盤上面咧到底乜嘢嘅行業係最啱㗎。例如咧咁火、水、木之中有什麼行業是最好？喺呢度咧，佢亦都好快咧答咗我咧乜嘢嘅行業係最啱我噶啦。咁去到最後咧，排出咗命盤之後，最緊要睇到額外一個元素就係神煞啦。只需要咧點擊顯示上面嘅神煞呢個位置啦，咁你就可以睇到咧你命盤上面咧到底有乜嘢嘅神煞噶啦。咁呢度咧有好幾個重點嘅神煞咧需要注意㗎。咁如果你嘅命盤上面係有象星嘅神煞嘅話咧，亦都代表你嘅命格咧係有領導嘅才能啦，比較適合咧做一啲管理啦，或者一啲管理層嘅工作崗位㗎。咁如果係有象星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咧去管理人哋啦，又或者咧做一個將領啦，做一啲管理層啦。咁其次，如果係有陽刃嘅話咧，陽刃咧就講緊你嘅性格係好剛強啦、好固執啦、好火爆啦。咁所以咧最好咧做翻一啲行業咧嘅性質咧就係唔需要同人合作啦，自己咧就可以擔當得到咧，例如一啲自僱人士啊，一啲自己咧就可以獨當一面嘅行業咧就會更加之適合啦。而去到最後咧，你亦都可以咧拉落去用神分析呢個位置啦，佢亦都會咧有分析到咧唔同嘅五行用神咧到底係乜嘢嘅行業咧係適合去做㗎。例如咧火係用神啦，可以做呢一個相對嘅行業啦。咁如果你有啲乜嘢唔明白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咧喺 AI 原生師傅嗰度咧追加咧去問佢咧，亦都可以咧喺幾秒鐘之內就可以俾到你最啱嘅答案㗎啦。原生師傅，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